各位朋友今日講一個比較特別啲嘅新聞啊，其實都好多人講，就馬阿木俾人告破產。咁馬阿木先生已經死咗超過1年啦，咁死人都俾人告破產，聽起上嚟係咪好似都唔啱邏輯啊？咁啊係咪？但係聽下咧，人哋告到你破產一定有原因嘅，唔係咧你個人都死咗啦，點樣告你破產咧？點樣出嚟認信咧？咁我今日嚟講講呢個問題。首先講下馬阿木啦，稱為小巴大王，當然係唔簡單啦。叫得大王嘅嘢唔係絕對個個都叫得大王嘅。咁如果根據佢嗰個資料睇咧，17歲就喺大陸嚟到開下米鋪咁，照計就冇咩錢嘅。當時環境都好窮，咁生活得咁艱難嘅人，咁點會做個小巴大王咧？咁絕對唔係富人啦。咁我睇一睇，網上又話佢啦，好多物業，又賣小巴咁樣，好多人都好奇怪啦。咁如果你係咁多物業咁多錢，一個咁保守嘅生意人點會走咗去破產嗰度咧？我哋先分析一下先一架小巴由好平嘅幾萬人升到好高峰嘅幾百萬，咁你想托住個市啫，財務公司承受先得㗎，因為唔係個個人都攞錢買貨現金買㗎嘛，個個都經過財務咁樣，咁財務又肯做先得㗎嘛，因為一個商品就係如果你財務唔肯支持你，市場唔肯支持你，咁你點可以賣到咁貴咧？原來問題咧有少少巧妙嘅，即係小巴大王嘅成功咧係有少少巧妙。首先咧佢低價入一批小巴，都唔係一批嘅，入少量嘅小巴啦，應該咁講。咁樣你點可以令到佢點石成金啊？呢個生意人咧就有啲頭腦，亦都係有啲人都用呢啲方法。你話正唔正途咧就達到目的為盡啦我唔敢講人正唔正途啦。佢點樣整嘅咧？佢哋就同嗰啲財務公司咧就攞一個叫擔保人咁上下啦。即係換句說話講咧，我翻嚟1萬嘅啫，而家我賣10萬，不過咁我就擔保你啦。咁財務公司諗一諗，有人擔保嘅生意就有賺就冇賠噶啦，除非擔保人就唔夠料啦。咁擔保人憑乜嘢做擔保人咧？咁就憑佢個名就去做擔保咩？當然唔係啦。咁要睇翻轉頭就係最老土、最傳統嘅方法就冇磚頭。所以馬生咧就買咗好多物業，好多物業咧就有入冇出嘅。咁有入冇出嘅意思係唔係話佢真係咁緊要咧賺錢賺得咧？其實就唔係嘅。其實佢賺翻嚟嘅錢咧就不停咁買物業，因為佢有嚿物業，佢有個底牌咧叫做如果得2層樓，你點樣擔保幾千萬嘅小巴咧？更加擔保唔到啦。咁唯有點咧？唯有將個資產值不停咁擴大。呢一樣嘢咧就同保險公司一樣。如果保險公司你個資產唔夠大咧，你根本做唔到咁大嘅保額。所以好多保險公司咧就強調啦，呢座物業係我嘅，嗰座物業係我嘅。個目的係乜嘢咧？意思就係話我擔保你，我都有啲實力俾你睇嘅。所以變咗馬生咧喺低價又好，高價又好咧，啲物業有賣就冇賣嘅，因為其實佢啲物業都係攞嚟擔保咗小巴。所以變咗佢想賣都賣唔到，除非好天價啦，你好天價賺得好緊要嘅，咁佢係諗辦法贖咗佢啦。如果唔係，佢本身啲物業都擔保，所以變一環就扣一環。喺咁嘅情形之下，最近樓市跌啦，小巴又跌啦，咁換句實講就係你嘅擔保嘅能力就低咗啦，你個擔保嗰件商品嘅價值又低咗啦。
銀行又回息啦，咁幾樣嘢夾埋落嚟，咁你個個做生意都好難頂噶啦。雖然佢之前賺過錢，之前就係低價買翻嚟，就高價揾財務承接，承接咪擔保，越托就越高，越托就越高。咁有啲人呢，供架小巴供下供唔掂咧，或者係供咗一兩成啦，假設咗一兩成啦，供唔掂咧，咁財務梗係揾翻擔保人攞翻啦。咁擔保人有個優先權攞翻之後咧，件貨咧就平翻嚟啦。咁平翻嚟咧，佢再用個市價或者再高個價賣翻出去，咁咪越滾越多咯。咁如果你用一個小巴當年嘅1個幾毫去收，幾時先收翻嗰幾萬人小巴牌費啊？但係咁炒賣又唔同喎，一炒一賣，一炒一賣，佢咪賺到笑咯。咁你諗一諗，好多人就因為佢係擔保，個門檻低咗，門檻低咗咪容易入去咯。請君入甕啦！請君入甕嘅意思就係你自己嚟嘅咋，我擔保你，不過你做唔住咧，我食埋你嘅首期食埋你工嘅會呢樣嘢你都冇辦法。咁變咗小巴大王嘅成功咧，當然好多人墊師弟啦，因為你供唔掂，財務都要揾人買翻啲尾數嘅。咁小巴大王當然喺好短嘅時間裏邊咧，聲名大噪啦。有一件事就係或者講一講1980年沙頭角小巴咁樣。當年咧，阿馬生啲車咧，就大部分都係租俾嗰啲人咧，就經營小巴嘅。後期一開條沙頭角線，咁政府要求佢哋你做車主啦，佢同小巴公司競爭啦。咁好多人咧就會用一個唔理性嘅價錢就買咗啲小巴翻嚟，最後咧就當然俾阿馬生投到啦。咁沙頭角公路嗰條線咧，原來嘅經營者咧就投唔到，搞到咧暴動咁滯，又差館又封嗰條路搞到就好唔愉快。其實運輸署咧某個程度上咧都係唔理你邊個經營，或者唔理你個地區邊個優先咧，佢都係俾阿馬生。其實運輸署咧好多專線小巴咧心中有數啦，都係俾阿馬生做嘅。佢叫人投咧，其實都係做下戲嘅。咁呢個真係幾廿年前嘅事啦，今日唔好講。又講翻最近阿馬生，其實佢嘅身家都不菲嘅，咁冇理由幾個風浪都頂唔順嘅。佢有啲人叻唔切，走去同佢個同鄉挑戰。曾經佢喺電視上面講嗰句話，我好有印象。佢話個同鄉咧就唔好意思賺呢啲錢，等佢哋買翻嚟咧，再拆散去咧，就佢哋賺呢啲錢。馬生，你諗一諗啊！你個同鄉咁成功，你諗嘅嘢人哋諗唔到咩？所以有時都係一句說話啦。雖然你經營手法好保守、好穩陣，摸住石頭過河，但係你貪心啊嘛！你貪心啊嘛！你遇到高手啊嘛！所以近期唔單止係馬生一個人瀨嘢，好多人無端端就跌入咗個低利息高回報嘅樓市裏邊咧，就行得相同嘅路，最後都我諗都係好頭痕噶啦。不過咧，人都過咗身啦。我諗財務就唔希望咧，阿馬生啲遺產咧就俾嗰啲人咧就唔知點樣轉移啦，因為好多人好叻噶嘛。一擔保人死咗，但係佢嗰個負責人唔知點，可能係驚呢樣嘢啦，咁變咗入咗破產先 hold 住先，等你喐唔到啦，就慢慢攞。一個人咧都係光脫脫嚟，光脫脫去啦。不過咁，佢嘅風光咧喺香港嘅商界裏邊咧，一定留翻一個記錄嘅。好啦，多謝啦。